深圳前海嘅第一站。珠海嚟講咧，咁樣嘅景觀其實係算比較少噶啦。特價單位就係10樓嘅，有一個就係我哋嘅1口價100牆嘅書台啦，同埋預留咗我哋嘅衣櫃位置。歡迎收睇卓順安家頻道，我係主持人 Vivian， 今日帶大家嚟到珠海唐家最有性價比嘅屋苑萬科紅樹東岸啦。可以睇到我所在嘅位置咧，就係我哋一個海邊啦。冇錯啦，咁我哋呢個屋苑咧，亦都係沿住我哋海邊而建嘅。我哋屋企咧就可以望到超級靚嘅海景。咁喺珠海可以望到海景嘅單位咧，係少之又少嘅，而且呢度係性價比之王嚟噶。可以睇我哋呢度咧就係一個商業街啦，樓下有現成嘅商業街鋪啦，係零吉鋪嘅，同埋我哋呢度有個海鮮酒家，就平時落樓啊，方便老人家中意飲茶嘅朋友咧，咁就有福啦，落樓就可以飲茶啦。而且我哋呢度咧去到我哋嘅商場非常之近啦，去到商場僅只需要5分鐘嘅時間就可以去到我哋嘅寶龍城啦。寶龍城亦都係我哋依家唐家最大嘅一個商業體嚟嘅啦。咁我哋自帶嘅呢個商業咧，平時都係可以滿足大家嘅日常所需啦。有萬潤、華潤萬家啦，咁你平時買餸啊、買啲水產啊、新鮮嘅果蔬，全部可以滿足晒嘅你。咁我哋呢度咧唔單止有酒樓啦，仲有埋我哋嘅平時飲嘅瑞幸啦，仲有我哋其他嘅奶茶店啦，全部都係有齊晒嘅。咁我哋呢度去返我哋嘅深圳咧，僅只需要半個鐘嘅時間，因為我哋呢度係深圳前海嘅第一站，亦都係深珠通道，將來即將開通嘅落橋點就喺呢度啦。咁大家快咗我哋返到香港屋企嘅時間嘅。咁我哋呢度咧仲會有埋我哋啲教育資源咧，亦都係非常之豐富嘅。咁包括我哋嘅景陽小學啦，都係喺我哋屋企附近啫。咁我哋落樓咧就係商場，出門口咧亦都有我哋嘅紅樹林公園啦。我哋呢度仲有一個最出名嘅中山公園啦。環境嚟講咧係冇得頂嘅，佢嘅一個成熟度咧亦都係越嚟越完善嘅，佢一個配套嘅。咁我哋呢度咧去到我哋珠海嘅市區香洲區啦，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平時咧，我哋行我哋嘅金琴快線過嚟，亦都係只需要20零分鐘就 OK 啦。咁我哋如果覺得去到我哋寶龍城啊逛悶咗啦，咁我哋可以去到揸車去半粒鐘時間唔使，就可以去到我哋珠海嘅環宇城啦、奧園廣場啦，非常之方便。咁再講翻佢嘅在售情況，我哋而家係全部現樓狀態啦，賣緊29棟嘅01、02單位嘅。咁我哋有89平啦，同89平嘅3房2廳2衛，仲有一個108平嘅4房2廳2衛。咁佢嘅格局咧，其實都係差唔多嘅，都係可以望到海景嘅，同埋佢嘅朝向係非常之靚仔嘅，都係朝南嘅，而且都係可以望到海景。呢度已經係全部現樓嚟嘅，即買即入住，睇啱邊套就買邊套啦。咁就唔減少大家驚買到爛尾樓嘅心理狀態啦。咁我哋而家嘅價錢咧，亦都係非常之筍嘅。我哋90平嘅3房2廳2衛單位有兩個特價單位，一個就係10樓嘅160萬，仲有一個係30樓嘅180萬就可以上車啦。咁我哋大單位咧，一口價237萬即可以上車，僅此一套嘅。咁事不宜遲，我哋即時去睇翻我哋嘅示範單位。咁我哋而家上到咗我哋29座嘅2單元呢一度啦，佢係分開兩邊嘅，佢係一個板樓嘅設計嚟嘅。咁我哋呢邊咧係01同埋02戶型啦。咁先同細單位同大家講起，我哋嘅02戶型喺20樓，我哋依家02戶型幫大家做咗90平方嘅3房2廳2衛。OK， 入嚟好直觀一睇到係一個傳統嘅一個戶型，餐客一體嘅。咁我哋呢一個咧係我哋一個鞋櫃嘅位置啦。鞋櫃呢邊咧其實係一個交樓標準嚟嘅。睇翻佢一個空間先，其實佢個空間咧都係比較大嘅，而且咧係幫大家做咗呢啲去濕啊、消毒啊呢啲咁樣嘅功能俾大家啦。咁我哋平時放鞋啊嗰啲都可以放到好多對啦。唯一嘅缺點就係佢冇幫大家做咗露空嘅，咁幫咗大家做露空咧就方便大家換鞋啦。呢個門咧都係一個交樓標準嚟嘅，幫大家做咗 cam 頭啦，仲有指紋啦同埋拍卡嘅功能嘅。我哋啱啱行過咗一下，佢都話識別到陌生人入咗你屋企。OK， 呢度咧就係一個你可以擺垃垃雜雜嘅地方。咁呢個位置咧係我哋平時放啲首飾啊，或者好似呢度擺個擺件喺呢度都 OK 嘅。下邊咧都係一啲收納嘅空間嚟嘅。
嚇死我！個門響咗。OK。空間都係比較闊落嘅，咁呢個位置咧，其實你可以參考我哋樣板間呢度啦，就係將呢度打造一個餐邊櫃嘅位置，因為咧就盡量冇嘥咗呢個空間，因為都可以打泵隱藏式嘅櫃喺呢一度，其實都 OK 嘅。咁我哋呢個咧就係我哋餐廳嘅位置啦，餐廳位置咧就係擺咗個簡單嘅橢圓長台啦，就係一個4人台俾大家嘅，咁再行過嚟呢度咧，其實佢呢個空間都唔算逼嘅。入到嚟咧，90平方幫大家做咗一個 U 字形嘅廚房位置，有埋呢個通風嘅呢一個窗口俾大家。咁我哋嘅熱水爐咧都係喺呢度嘅嚇。呢啲櫃啊，呢個3件套啦，消毒碗櫃同埋我哋嘅灶爐台咧，都係我哋老闆呢個牌子嘅。都幫大家打咗呢個餐邊櫃，咁呢個位置咧就係預留咗一個單開門嘅冰箱位置俾大家嘅。呢個玻璃門咧都好重手下嘅，但係咧後期如果成日煮飯嘅朋友咧，咁你打理起身咧，你有啲油煙焗喺呢度，其實係非常之難打理嘅。睇翻我哋客廳嘅位置，咁客廳嘅位置咧係幫大家目測下，應該都係有3.6米嘅一個開間嘅。咁正常啦，一家3口或者係2公婆翻嚟住，咁你呢度擺張細啲嘅茶幾仔啦，咁坐呢個位置其實咁樣，我覺得呢個設計咧就比較溫馨少少咯，嚇比較適合一家3口翻嚟度假住，或者係攞嚟長期養老住都 OK 嘅。呢個距離都係比較舒服嘅一個距離。其實你可以喺呢度擺張貴妃椅喺呢度嘅，會更加之舒服。佢陽台出邊嘅風景咧，就係望到成個小區嘅別墅區啦、高層啦，同埋我哋呢一邊嘅海景，3種景觀重疊埋喺一齊，其實係非常之靚嘅。喺珠海嚟講咧，咁樣嘅景觀其實係算比較少噶啦。我哋呢一個陽台嘅部分位置咧，都係好闊落嘅，而且係幫大家做咗呢個深色嘅瓷磚喺呢度啦。咁我哋攝影師，我哋換咗個位置先，我哋換個位啦。咁呢邊咧就係幫大家預留咗一個家政櫃嘅地方俾人，呢度插蘇啦，同埋我哋嘅水龍頭啦，仲有下水渠呢啲地方，其實已經係幫大家預留好晒㗎啦。你亦都可以作為一個風窗處理，風窗處理啦會望出去啦，同埋佢嘅延展性啦會更加之強嘅，即係俾人哋嘅感覺，你雖然買咗90平，但係咧好似有100平嘅呢啲平層嘅感覺嘅。咁佢個實用率咧亦都係相當之高嘅。睇翻第一間房，第一間房係一個方方正正嘅房間。咁利用咗飄張台嘅位置啦，整咗個榻榻米，下邊可以收納嘅。咁呢度咧就整咗張好長嘅書台啦，同埋預留咗我哋嘅衣櫃位置。咁我哋嘅冷氣咧都係交樓標準，係我哋日立嘅。咁房間入邊嗰啲空間，其實我覺得呢間房可以作為個長輩房或者係我哋嘅兒童房都 OK 嘅。洗手間就係比較簡單㗎啦，所見到嘅全部交樓標準，除咗呢啲擺件冇之外啦，鏡櫃呢度啊都係交樓標準嚟嘅。OK， 洗手盤，咁入嚟睇下企缸位置啦。企缸位置其實都完全 OK 嘅，可以伸到手啦，好細心幫大家做咗呢個壁龕位置嘅。咁我哋嘅花灑同埋咧窗口，前邊我講咗，我哋呢度係板樓設計，所以咧你平時唔沖涼嘅時候咧，你其實可以開咗佢嘅，沖涼咧就唔好啦，因為呢度係對住個走廊位置，所以佢嘅隱私性係會比較差。但係我哋開發商呢度咧係幫大家做咗呢個磨砂紙同埋呢個百葉窗俾大家嘅。睇翻第二間房，咁第二間房呢間房嘅私密性咧係會比較差嘅。我覺得板樓嘅缺點係佢嘅一個私密性冇咁高，冇塔樓咁高嘅，但係咧佢嘅通風效果對比於塔樓嚟講係又係高嘅，所以佢有好有唔好，大家要自己權衡利弊，睇下邊一種更加之適合大家。咁呢邊啦，成面窗都係一個我哋正正對住我哋嘅走廊位置。咁走廊位置呢度對出去咧，其實係馬路邊嚟嘅，但係我哋呢度隔音咧係比較唔錯嘅，因為喺冇開窗嘅前提下咧，我係聽唔到出邊走廊下邊啲噪音嘅，但係呢度可能開窗啊就會聽到。開窗試下。開窗咧都係有少少聲，唔算係好嘈。可能我哋係高層嘅原因啦，咁就唔算特別嘈，或者係如果買咗矮層咧，會更加之受到呢個噪音嘅影響嘅。咁你長時間唔開窗啦，咁我呢間屋咧擺到會有成陣味咯，或者係
通風效果冇咁好啦。咁呢間房亦都係一個方方正正嘅。咁我哋見到呢個地板啦，用嘅都係一個實木嘅複合地板俾大家嘅。咁佢一個隔音效果，即係你跌嘢落去啊，或者你起身大聲啲啊，就唔會嘈到樓下。睇翻主人套間啦，套間呢個位置咧，其實洗手間嘅位置咧，同我哋啱啱客位嘅係一樣嘅交樓標準，但係佢鏡櫃係幫大家整大咗好多嘅。咁呢度咧幫大家擺張1.5米嘅床啦，其實我覺得可以擺大少少啦。咁你可以做到一個3邊落床，預留咗衣櫃位置俾大家，仲有一個飄張台。咁我哋用咗飄張台啦，幫大家整咗一個女士們好中意嘅梳妝台嘅部分俾大家啦。咁呢邊咧望出去都係同我哋景觀陽台望到嘅同一個景觀嚟嘅，都係望到我哋嘅別墅景啦，同埋我哋嘅呢一個公園，仲有我哋海景嘅。咁我哋呢個89平依家有一個特價單位，就係10樓嘅，有一個就係我哋嘅一口價160萬可以上車嘅。咁唯獨計落嚟呢，我哋嘅首期亦都係24、23左右就可以上車啦。咁隔離呢一個就係我哋110平嘅4房2廳2衛啦。咁佢呢個門口呢，好似要比啱啱嗰個大啲喎。哦，其實一樣嘅。我啱啱摸咗一下，其實佢係非常之重手嘅呢個實木防火門嚟嘅，交樓標準啦都係一樣嘅。咁我哋一入嚟咧，其實係直面咗我哋呢一個鞋櫃位置嘅，就冇直衝我哋嘅客廳部分。佢呢度得一面嘅喎，你可以喺呢度擺啲篋啦，或者擺啲鞋呢度，因為佢其實個空間都好闊落下嘅。呢個係交樓標準嚟嘅。咁再行條長廊入嚟咧，就見到我哋餐下一體嘅呢一部分啦。同樣都係睇翻我哋呢一個餐廳位置，餐廳位置呢度咧都係擺咗張長台。其實我覺得可以擺出少少嘅，咁可以坐多啲人，或者係你擺一個6人圓台啦，咁你可以坐4到6個人都係冇問題嘅。呢個廚房咧係啱啱呢個放大版啦，其實佢嘅格局都係一樣嘅，都係幫大家預留咗一個雙開門嘅冰箱位置俾大家。咁呢啲全部都係交樓標準，亦都係洗廁煮分區都係好明確嘅。但係呢個嘅廚房嘅好處喺邊度呢？呢個係直望我哋嘅呢個海景嘅。啱啱我哋89平嗰度呢，就係對住我哋板樓嘅呢個走廊位置，所以咧你煮飯咧可能都會有人，你嘅鄰居都知道你煮緊飯好香，聞住味就過嚟啦。呢度同埋啱啱一樣，都係利用咗邊邊角角個位置啦，整翻啲櫃啊，或者係啲餐邊可以擺你啲擺件啊，或者係中意手辦嘅朋友咧，其實可以擺啲櫃喺呢度嘅。咁我哋呢一個89平咧，佢嘅一個進深啦係非常之長嘅。110平，110平係做得幫大家進深係好長嘅，而且個廳咧長得嚟咧，到時候你一封窗，成個效果延展性嘅效果咧會更加之好啦。其實住海邊嘅朋友大多數都會選擇封窗，點解咧？因為驚颱風，亦都驚風濕。係啦，呢邊嘅景觀咧會更加之開揚嘅，呢邊就係完全冇遮擋啦。咁啱啱嗰度咧，隔離嗰個咧就係只可以望到少少嘅海景，但係呢度嘅海景係完全好開闊、好開揚嘅，一啲阻滯都冇嘅。OK。咁入嚟睇翻啲房間啦，佢110平幫大家做咗4間房嘅，可以睇翻第一間房。咁第一間房可以作為一個長輩房啦，擺張1.5米嘅床，咁可以做到3邊落床，標張台嘅位置，咁衣櫃嘅位置啦。其實呢個空間咧都係非常之闊落嘅，方方正正，包括大廳啦，我哋每一間房嘅中央冷氣咧都係幫大家整好晒㗎啦。咁對出嚟咧就係我哋一間兒童房，呢間房會稍為有少少逼夾。咁我哋係利用咗飄張台嘅位置咧，係整翻咗我其實我覺得可以將鋪床咧拍埋嗰邊嘅咯，所以會更加之大。咁佢利用咗邊邊角角嘅位置啦，幫大家整咗一個榻榻米。依家現時非常之流行嘅呢啲衣櫃啊，因為小朋友係比較中意嘅。呢邊咧就可以擺埋佢啲書啦、玩具啦，同埋我哋啲獎狀嘅嚇。但係咧，可能小朋友大個咗之後咧，就唔中意住呢啲咁樣嘅房，因為始終都係有少少逼夾嘅。睇翻第3間房，呢間係一個多功能室。如果屋企人多嘅話，其實可以將佢作為多一間房。如果人唔多咧，你將呢度整為一間工作室啦，或者係我哋嘅多功能室都係冇問題嘅。呢一間房嘅採光都係比較 OK 嘅。咁對出嚟咧就係我呢個洗手間嘅位置啦，都係幫大家做咗呢個百葉窗啦，同埋磨砂紙嘅空間都係比較 OK， 幫大家做到乾濕分離嘅。咁我哋嘅主人房呢度咧，入門口係會有一間比較細嘅衣帽間喺呢度啦。
有少少細，唔夠我放，可能一個禮拜啲衫就夠放。咁呢度咧就係可以睇下我哋依家係冇開燈嘅情況下啦，佢嘅一個我哋一個採光啦都係唔受限制嘅。咁我哋嘅休息區啦，睇翻休息區咧呢度幫大家整咗個擺櫃位置啦。其實如果你中意睇電視嘅話，喺呢度擺張投影啊，或者係我哋部電視都係 OK 嘅。就比較簡單，呢兩間房，呢間房比較簡單嘅設計。其實咧，我哋呢度咧，佢嘅每個樣板間嘅風格啦，都係比較簡單嘅。簡單啲嚟咧，又係屬於有少少溫馨嘅。咁我哋呢一度咧係110平，依家係有最後一個一口價嘅就係237萬一口價，30樓。咁我哋嘅首期計翻落嚟咧就係30零萬左右嘅。咁我而家帶大家去睇下我哋嘅交樓標準啦。交樓標準要行過呢個長嘅板樓長廊，佢呢度斜坡嚟嘅喎。咁樓下咧就係我哋嘅一個中山公園啦，都係比較靚嘅。其實就喺屋企樓下啦。咁我哋望翻出去咧，有啲似我哋深圳南沙區嘅南山區啦。咁我哋呢度咧，其實珠海嘅高新區咧，亦都係依照我哋嘅深圳南山區嚟打造一個高新區嚟嘅。OK， 睇我哋呢一個03單位，03單位係89平嘅交樓標準啦。依家係我哋係冇開燈嘅情況下啦。咁我哋呢啲見到嘅櫃啊，全部係交樓標準。主要係帶大家睇翻佢嘅交樓標準之後嘅樣啦，收到樓之後嘅。我哋呢度全部現樓睇啱就買。我覺得呢度唔好嘅咧就係佢個地磚啦，有啲醜樣咯，我唔覺得邊個屋企會整呢啲拼接地磚喺呢度啦。咁呢度望翻03單位同埋我哋啱啱嘅02單位咧有咩區別咧？呢度佢個門係非常之重手嘅，因為大家都知住海邊係其實有少少危險嘅，所以佢嘅一個我哋嘅窗啦呢度啦都係幫大家做咗呢個雙重隔音嘅呢個玻璃嚟嘅，所以開咧係非常之難開嘅。咁我哋呢邊望出去咧，點解我覺得呢個03單位對比於02咧，佢嘅景觀會更加之好咯，會開揚好多。咁呢度望出去咧就係更加之望接近我哋嘅別墅區嘅。咁再過去咧就係望到遠一啲嘅海景啦，會更加之靚。我覺得02單位好似冇咁靚咯。咁廚房嘅交標咧，亦都係我哋啱啱所見到，除咗擺件帽之外啦，咁我哋呢個到時候如果收樓啦，我哋會幫大家做咗呢個3件套，都係老闆俾大家嘅。咁我哋嘅冷氣咧係日立嘅中央冷氣嚟嘅。房間其實冇擺嘢嘅，冇擺床衣櫃啲房間咧，睇起身係會有些少細嘅。咁你覺得細咧，咁你可以參考我哋樣板間咁樣嘅一個設計。呢個洗手間啦，嗱，開窗出去咧就喺呢度啦。日頭可以打開，夜晚沖涼就保護好自己。係啊，再睇下呢間房，呢間房就係啱啱我哋見到89平嗰間書房，佢個窗口係好大嘅。佢個架咧，到時候呢啲保護架咧可以收樓之後拆咗佢啦。呢個就係我哋嘅主人房。整體落嚟咧，我覺得都係比較滿意嘅。因為我哋呢個係比較少有嘅呢一個海景啦、別墅景啦，同埋我哋中山公園啦，喺公園樓下啦，同我哋呢個配套咧，亦都係非常之成熟嘅。咁我哋呢度咧計翻落嚟咧，佢一個總價就係89，就係160萬起步嘅。啱啱唔記得同大家講係10樓嘅，仲有一套就係我哋180萬嘅24樓05單位嘅。咁如果有需要可以聯繫翻我哋嘅。咁110平咧，最後一套單位就係237萬，30樓就可以帶走啦。計翻落嚟嘅價錢咧，其實係唔算貴嘅，因為佢嘅景觀靚啦。但係你都要接受，我哋喺呢度翻去我哋嘅深圳啦，其實都係30分鐘，而且我哋嘅呢個配套啦係越嚟越成熟嘅，包括我哋嘅深珠通道啦，仲有我哋嘅廣州18號線已經喺度建設緊㗎啦，所以相信好快開通之後咧，會更加之方便我哋港澳嘅朋友翻到香港啦，或者係澳門會更加之方便嘅。OK， 咁今日就同大家介紹到呢度啦。如果有需要嘅話，我哋就需喺下邊聯繫翻我哋，或者係留言俾我哋，我哋會第一時間 send 翻啲資料俾你嘅。今期節目就分享到呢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